好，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我係嘉華老師。第二課就講天氣，今日嘅講法就叫做今天下雨啊。咁啊，英文就係 Today is a rainy day。好啦，第一個要學嘅詞彙就係 I can，我可以，我可以去，可以好多句子，譬如我可以去旅行啦，我可以打波啦。咁呢個句子咧，大家可以咧仿作幾句咧，多啲練習㗎喎。好啦，咁呢度課文裏邊第一句咧就講到李大山啦。李大山就話啦：我喜歡晴天，我可以和我的家人一起去爬山啊！嗱，大家見到咧喺一個好好天日子去爬山係非常開心嘅噃。好啦，課文裏邊又講到 Richard 啦，Richard 就話：我喜歡陰天，我可以同我家人咧喺一個家在家看書啦。看書 reading 睇書本啊，相信大家咧都係非常之開心愉快嘅日子嚟嘅噃。好啦，馬田又點啊？我喜歡下雪天，姐姐和我可以在家花園裏堆雪人。唔知大家又喺冬天結冰嘅時候，會唔會揾個堆雪人呢個玩意呢？咁呢個喺課文裏邊啊，Justin 就話啦：我不喜歡下雨天啊，我不可以去公園打羽毛球。冇錯啦。如果打雨嗰陣咧，天氣落雨咧，地下濕咧，打羽毛球好危險嘅噃，所以都係唔好打羽毛球好啦。好啦，陳小玲喺課文裏邊就話：今天有風，我可以去呢一個海灘放風箏。放風箏即係放紙鷂啦。你睇下佢玩得幾開心。有幾個字大家要學嘅，第一個就係晴天 clear day，太陽伯伯，太陽伯伯出咗嚟就會光明一片噶啦。第二個就係 snow 落雪啦，係嘛？落雪咧，天氣咧開始凍啦，大家要小心啲啦。下雨 rain 落雨天，大家記得要帶把遮先可以出街啊。好啦，有風 windy 係咪？有風啦，快啲着翻件風褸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 cloudy 陰天。當太陽俾雲遮住咧，就會有陰天，比較上陰暗噶啦。好啦，有咩字彙喺裏邊出現咗咧？譬如我哋講爬山，就係 to climb a mountain 係咪？將來都係爬山。第二啦。唔知冬天大家有冇見過呢個雪人呢？Snowman 係嘛？課文裏邊亦都講到話，我哋個叫做 Jessie 就係話下毛毛雨嘅時候啦，下毛毛雨好細雨點咁解。仲有推啦，入呢個字眼啦，唔知大家有冇推過雪人堆積個雪人或者堆沙嘅活動啊？好啦。喺課文裏邊咧，亦都提到咗幾個嘅字眼噃，譬如話晴天，a sunny day，你會同邊一個？你同邊一個一起做什麼？What will you do？我要你哋去做咩啊？咁可能你個朋友好似呢度咁，一齊去遊山玩水啦，游水啦，或者係一齊去遊玩㗎。落雨啦，你又會點呢？會唔會好似我哋朋友龍貓咁等緊巴士翻屋企呢？好啦，咁我哋跟住仲有個謎語俾大家估下嘅喎。個謎語就係話：千條線、萬條線落到河裏都不見啊！究竟有咩自然現象，當落到河裏邊唔見咗咁神奇嘅？好啦，嚟多一個咯喎，一朵、二朵、三朵、四朵、五朵、六朵，落到地上都不見喎，又唔見。咁又喺冬天裏邊又有咩現象會係咁嘅呢？咁呢度咧，大家上堂都知道作文啦，係嘛？咁作文嗰度咧，如果你留心睇一睇咧，我哋三段咧都好清楚有個指引嘅噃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做好啲啊！好啦，咁譬如話我哋要寫嘅時候，我嘅同學，我嘅學校叫咩名咧？你要同我哋交代翻，係咪？佢係邊一度啊？學校裏邊有我呢個學校裏邊有幾多個老師，有幾多個同學？咁呢啲咧，當大家寫咗咧，就會清楚好多啦。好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又要介紹下喎，我學校裏邊有啲乜嘢嘅設施啊？
譬如話可以講有禮堂啦，圖書館啦，有幾多個禮堂要交代喎？有幾多個圖書館？有幾多個飯堂？有幾多個課室呢？咁當然最後啦，係咪？你要講我聽，我中唔中意個學校啊？記住最少講一個原因。咁我哋明白咗你中唔中意學校呢？咁啊，呢篇文章就寫得好完美㗎啦。嗱，今日我哋講到呢度喎，希望呢段片咧能夠幫大家預習功課，大家呢都寫到我的學校，期望你寫到一個好好嘅信息俾我。今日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